OK。嚇唔使啦係嘛？睇睇先，睇睇先。哇！呢張就好靚。等陣先，頭先有冇人開過個機？哇 ！OK，可唔可以做翻個 cut 動作？係咪 ？OK，冇搞咁多食水。哇！好香啊，聞一聞先。哇！係卡嘅味道啊 ！Oh my god！啊呢個都斷咗 G。OK，喂大家好啊！歡迎嚟到7月17號啦，我哋今次第一條unpack 嘅片啊。咁 Set G 第一次 unpack Set 13啦。咁喺我哋 unpack 之前咧，自我介紹下先。咁啊 Freddy 啦、阿 To 啦，咁啊都老面孔啦。咁啊仲有一個新嘅面孔，咁啊請個靚女過嚟。咁就係 Crystal，咪得。歡迎 Crystal 過嚟。咁咧我哋喺開機之前咧就得咗個消息啦，就係 Freddy 咧喺隔離鋪頭咧就攞咗個冠軍。笑勁。好嘢。咁啊除咗攞咗個 Tro 之外，仲有攞咗張咁靚嘅 Rapunzel ENC 俾大家睇下先啦，呢張真係新鮮滾熱辣。嗰度仲有好多張 Enchant 添。仲有開咩啊？同場？其實我唔知，但係知道仲有張 Rapunzel，即係攞兩張。OK，犀利。好嘅。我哋今日就唔好再開 Rapunzel，我想開 Iconic。我想開係 Iconic。冇錯。咁你講咗。點解要咁講咧？因為我哋今日其實有個好幸運嘅人喺度，就係因為我哋 Crystal 咧點解咁被邀請上嚟？因為佢上一 set 咧開咗張乜嘢話 ？Sorry。開咗張 iconic 嘅 Merida。哇！犀利！我哋今次可唔可以幫我開翻張？我要巴斯，唔係巴斯嗰張乜上 set 嘅？Sorry， 係今次想開咩啊 ？Beast， 我係想開 Beast。Lilo。或者 Stitch 咯。我中意 Lilo 多啲咯。OK。我中意 Lilo。Lilo。我想要 Beast。我都係 Beast 派，我真心講我係 Beast 派。OK。咁我哋今日就開兩盒，係嘛？係開兩盒。開兩盒。咁啊，首先多謝我哋今日嘅呢條片係贊助啦。首先就係 Master 盒，多謝，我哋爸爸。有第二個咧就係多謝我哋另一個贊助商啦。咁啊見到呢度突然間個卡有個卡夾啦，就係 BCW 啊。咁啊多謝我哋咧呢個品牌贊助啦。咁其實咧而家只要上佢哋官網買佢哋嘅貨品，輸入咗我哋 Set G 專屬嘅 promo code 咧，你就有 10% discount 嘅。OK， 咁大家可以我唔知到時可能 cut 翻我個 discount 喺度。OK， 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開始好冇？咁就工具，喂上台唔該。公主，喂 PA。OK， 咁首先就係今日咧，我哋有一個好 funny 嘅，我係 side bet 啦，就係咧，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今日女嘉賓阿 Crystal 咧好中意阿 Boo， 係啊，係嘛？超中意。有幾中意啊 ？1 to 10。11。OK。因為我係起碼儲咗10幾年 Boo 嘅所有景品同埋佢嘅 product， 係我全屋都係。全屋都係 Boo 嚟嘅。係。OK，超級多。就係想成為 Boo。仲有會去日本嗰啲中古店度尋寶。哇！有啲料到。正嚟啊！啲中古。OK，所以我哋今日有個喺 Rollway 之前咧，決定咗一個好少嘅，都唔可以嘥俾啦，就係我哋會將今日呢盒卡去開嘅呢盒卡咧，裏面所謂 Boo，唔知係有出現過 Boo 呢個角色嘅，我哋都送俾佢。好。OK。多謝。我哋係咪有機會出到 Boo ENC 都送俾佢？係啊。真係㗎嘛 Boo 同埋 OK。我好期待我而家。OK，咁啊 Let's go 啦我哋。咁啊。嚟啦，開啦，逐包開啦。逐包。唔係，逐包開啦。唔係你開你個包。係。你開你個盒。OK。OK，嚟逐包開啫。喺呢個位開。呢度。係，因為要喺個獅子頭。OK， 好。我希望幫我哋 MCH 開到張 icon 啊！我想幫佢交租啊！我覺得。即係你會貢獻俾 MCH 嘅。冇錯。我咁好啊！我要為戰隊出一分力。等你幫我交租。嚇！聽我。哇！一樣喎。聽我你唔使交租嘅喎。OK。第一張 legend 喎。咁快！嗱，而家咧按照咁嘅7月17號最新嘅回收取價咧，回收價係100蚊張。即係你知嘅呢個，哇已經有。真嘅，唔係吹水大佬，我做晒功課㗎。哦 OK。我上次喺 podcast 講嘅，我最想睇嘅 post， 跟住由薯仔進化仔嚟嘅。好似。唔知今日會唔會抽到 potato 嘅？應該會嘅。咦，原來 Freddy 默默地咁抽中咗我想要嗰張。你要呢張？呢度有尾不過。喂，就係呢張係勁 key 咯。佢有咩用啊？係啊，新朋友睇咧就會可能唔清楚，就係呢一張係一張可以 search deck 嘅嘢。頭先就抽 top 4卡，即係頭4張，你可以揀一張 Red Panda 嘅 character 啦，或者一張 Song 卡。咁其實而家好 powerful 一個 combo 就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 combo 就係咧，
你可以1蚊拍星啊，2蚊拍星啊，咁你3蚊拍完之後直接揀歌就可以用嗰首歌直接唱咗出嚟，咁你好 powerful 嘅 combo 嚟呢張，所以值得收呢張。幾好啊呢張，有桑嘅卡。誒，我都出咗第2張人氣嘅 Rare 卡。咁呢一張咧就係而家呢一些應該而家上網端見到喺戰場上面不停咁出嚟嘅機械人。呢張888配合咗呢個鄭中基博士。OK， 真係啊！佢一 crash 咗直接免費手牌打呢張888出嚟，基本上頭4蚊冇乜人可以解到呢張嘢。點解咁細 OK， 咁就唔係呢度人，喂，呢度人啲要收要收。咁啊都係好勁嘅，好靚大卡啦，有 resist 加1啦，好難死啦，同埋佢可以 crash 3分啦，都係一個好強嘅主軸啊！我哋今次係咪玩黃灰啊？佢哋黃灰諗下先，諗。我想玩紫 Crystal 想玩咩卡 ？Crystal。我就係想玩 Boo 嗰啲咯。 OK， 有 Boo 就得，都係紅色咯。其實紅色。 Pluto 係咪勁嘅咧？佢個分數好高咯。如果你係啊玩燒嘅話咧，其實幾勁嘅呢張卡，跟住又有 support 啦，可以幫你清嗰啲好高血嘅 character。嗯。咁啊燒唔錯啊呢張卡。咦，到我開咗張 SR 嘅 Rapunzel， 今次主打嘅其中一個好犀利嘅 SR 球，好似 Set Champ 都係佢，Set Champ 都係呢一張嘅意圖版本，幾好。因為呢一張咧，而家最勁係佢可以掉一張卡，跟住就加1攞，然後最後 efface。最緊要係佢掉完嗰張係可以好多 system 可以俾佢再攞翻上手用。喂，我出金啦 ，Legend。哇！我哋最想要出咩 Legend？sorry。諗下先。巴斯呢個要 Boo 呢個，啊唔係 Boo 冇 ，sorry Boo 冇 Boo 係 ，Boo 冇 Boo 係 SR 嚟嘅。 Legend 啊，甩先。所以我諗。誒紫色嘅喎，誒我又係開。又係喎。仲後2張喎，OK，掂，200蚊，獨立平安，獨立平安。咪呢呢張都勁喎。喂，呢張哇好嘢喎。 ，Crystal 隻手真係香啲喎。呢個好勁啊！呢張好勁喎。呢張犀利啊！呢張而家都稱霸咗飆升嘅喎，呢張咧我哋已經解釋過啦，係啊之前嘅 podcast 即係總之咧，佢就係一張好強嘅抽卡嘅，好似 Dumbo 啊，似 Dumbo。好強嘅抽卡效果嘅卡啦。呢個係你嗰盒嘅。OK。呢張犀利。喂，我都得到張 Legend 啦。咁多呢？哇！不如今次配率繼續。喂，嗱呢張就係我當時講我最期待第一張。你而家仲期唔期待？唔期待啦已經，因為我試用過啦已經，好廢啊真係，完全冇競爭力啊大佬 Honey 咗。可能有啲好有競。我原本諗住男子靠你復興噶嘛，點知冇，復興唔到啊大佬。但係真係好靚，其實呢一張你大家睇下，呢張真係靚嘅，真係靚。Winnie the Pooh 啊，係啊，真係靚嘅呢張，都幾靚嘅呢張真係靚。嗰啲有啲難。啊，咁樣，我哋唔係咁樣。要掠嗰個掠2條邊出嚟越開。我哋仲未開到 Boo 喎兄弟。係啊，我哋會唔會令會唔會冇 Boo？係啊，會唔會令到 Crystal 好失望？以後唔再過嚟幫你開箱。唔會嘅。冇事嘅，會出嚟嘅。誒，我開到張阿拉丁同 Genie。暫時其實我唔覺得好勁喎，真心。喂，Boo 出啦，第一張有 Boo 嘅卡。出現咗啦。幾好嘅。呢張1蚊開 action 心卡，一手。喂 Legend。喂 Red Panda，喂 Good，nice 哦。喎。呢係 Red Panda 啊 ，Merlin Lee 啊，都係一個幾好嘅卡啦，即係都係個紅黃雙都有必備嘅。紅黃必備啊，落4，抽4張唔該。有啲咩靚嘢開先？我想開 ENCI，我想開 Icon 嚟喎。OK，呢張係舊版嘅 DOC。冇牌嘅時候做，從佢可以做翻。我諗黃鐵仍然都係要落4嘅呢一張。Discard your hand, draw 2 cards。1 ink evasive。呢張咧而家我見上網紅鐵 location 嘅話，紅鐵 location 係好 shift 上嚟㗎嘛。都係嘅，有 Boo 喎。喂，你又係 Boo 喎。一樣。送埋 OK，全都送。送全都送。開心我開咗張 foil 嘅細佬 OK。哇！我覺得呢張有潛質。呢張正係我想玩嘅嘢啦。係咪啊？呢張正喎。識啲嘢啊 Crystal 啫，有啲料到，有啲料到。呢
呢會話已經好靚啊！呢張張，雖然係 SR。喂，呢張杯都值得講。呢張杯都可以講下幾好嘅呢個。呢張杯咧，佢係如果你有5水或以上咧，佢就會加2 lower 啦。嗯。咁就之後睇下佢會有啲乜嘢玩法啦。但係如果你玩燒咧，其實呢張又係好勁嘅，因為好易去到5水啦。係。而跑3分嘅卡咧，其實都威脅性都好大嘅，所以呢張都係可以留意下嘅。如果開到嘅話，如果大家玩燒笛。OK，又多一張，好得意喎張杯。喂，係啊，同埋我揾到佢張拍檔卡，毛毛。正。雖然唔係拼圖，但係都係藍色。仲有張 foil。你做張 foil 杯。OK。Good。開到張紅鐵嘅細佬。Shift free 就啱啱講嗰張啊，1蚊跟住3蚊可以 shift 上嚟。呢張其實我覺得有啲潛質嘅，但係都仲未好多人玩。紅灰兩姊弟啦。係啊，紅灰兩隻都仲係有啲潛質。呢張都好似咦 Zizma 多人講。多人講啊，係啊，因為一打出嚟就對方輸1分咯，控住咗個節奏。而家會唔會玩啊？燒都會落啊呢個。燒會落嘅 ，OK，大家睇呢條片記得燒要落啊，下禮拜。哇！哇！哇 ！Oh my god！Oh my god！果然係要 Freddy 喺度噶。Oh my god！Oh my god！喂，可唔可以放俾我啊？唔該。咩有冇？喂，要交租啦，要交租。喂，使唔使放？有冇人收？有冇人收？睇到邊盒打邊個噶嘛？係呢盒係我哋嘅，OK。睇到會睇到。係冇錯冇錯。喂，同埋呢個冇杯啊。咩冇杯啊？哦。佢要杯啊！Oh my god！哦。剩低嘅係咪唔想開啊手震？Oh my god！喂，其實我想收啊呢張，我想收啊呢張。好開心，好好緊張，好緊張，好緊張。你睇下你點主持？哇！睇下講一講先啦，喂。講一講啦。俾觀眾睇下先啦。哦，哇！真係新鮮，喂！真係冇做假，但係可以睇。冇做假，真係冇做假。真係即場開啊呢張。喂，呢張其實而家真係上網多人玩添㗎，而家。呢張係實用紙，實用紙真係實用紙。但係你唔會攞呢張嚟玩啊！我相信。唔係㗎，因為 Ryan 都好有錢咁，我相信佢都有機會。係咯，我都唔使靠呢張收租嘅。OK 啦，落得啦。啱啊啱啊。係啊。唔使靠呢張收租。因為呢張而家其實取締咗 Capbell 啦，之前 podcast 都講過。係。咁同埋而家黃綠 Toys 仍然都係好大熱嘅熱門笛。係啊。咁所以 Crystal 會唔會想收啊？O 唔 OK 啊？可以收喎。隔離店主而家準備放㗎咯。要敷啊。OK。我要諗啊。有杯一定放俾你好冇 ？OK 嘅，放埋一邊先。我哋繼續。唔緊要。嗱 ENC 我係靠 Freddy 開嘅 ，Icon 我哋就靠我哋嘅幸運女神今日 Crystal 開啦 ，OK。今日好有運喎。哇！有張 Epic 會 Epic Pool 喎，張張。好靚。呢個都好正喎，呢個。咦，我都出咗張藍綠嘅 Legend 度 Mickey and Minnie 啊，不過唔緊要，都已經黯然失色啦已經，因為已經有張。Legendary 都係好卡嚟。呢張都 good 嘅，呢張有多人玩嘅。呢張都幾靚。呢張。係，呢個可以彈2蚊上手。係啊，可以彈。你嚟緊想玩咩？想玩咩 set 啊 Crystal？有杯係咪紅藍定紅黃啊？紅黃。呢個好勁喎，呢個有。好啊。老細定我哋直接爆配。我係想爆配喎。收唔收啊？收唔收啊？呢度有杯啊 Crystal。哦係啊。擺喺度先，擺喺度先啦，擺喺度。哇！好靚啊！使唔使留翻啲包裝紙俾？都好得意個杯。使唔使啊？唔使住。佢都諗住收中古啦。一陣間有。我俾翻啲中古卡套嚟咯。中古卡套。卡包袋。我搣靚啲啊！我搣靚啲。我有卡包袋啊，布嘅。係啊，我有喎。有咩啊？你覺得 Beast 有冇 Beast 即係有冇佢嘅價值喺價值度咧？喺度都有嘅，睇下會唔會有呢個 Bell 嘅 deck 啦。係因為有 Bell 嘅 deck 咧，其實佢都個體質都好唔錯嘅。但係咧都係嗰樣，其實如果燒 deck 呢張又係好勁。係。講咁多都係講燒。燒 deck 好緊要㗎，因為你唔識 pick 你就輸㗎啦。你玩燒 deck 係咪先？冇錯。咁呢個擺喺度先。咦！我啱啱開咗張金蛋，一張黃色好有人氣嘅唔係㗎，大眼仔啊！呢張你啱唔啱啊 Crystal？
阿 Boo 嘅 friend。還好啦。但係呢張其實好強嘅喎，呢張係取替咗咧以前嗰張104兩攞嘅嗰個 Daisy 特。但係佢勁在係自己都有得抽卡啦呢張。係冇錯。幾 good 㗎。對於黃灰嚟講咧，其實佢唔介意有輕，佢唔介意俾輕你㗎。同埋其實我覺得佢最勁咧係佢有4血底啦，即係你唔可以一下就可以撞死佢。咁樣。你講開4血咧，啱啱抽咗張8血。哇！呢個都係魔力高 family，Oh my god！呢個都係我哋 mention 過係 construct 好 good，construct 都會落嘅 deck 嚟嘅呢張。嗰啲好多勁子喎。2、3、4。喂 double 咧，哇！木須狼，又係呢張。木須狼實用紙，張啦已經。掂，哇！其實勁喎，One Epic，One ENC。呢張又再開。係喎，喂 Bell 喎，係啊，都多喎。其實你嗰盒都幾多靚嘢。係啊。會唔會就有 icon 力？會唔會成李貴賢啊？就係今日啊！就在今天，我感覺咧3個裡面開最差就係我。唔係啊，我哋兩個係開同一盒。我哋首次冇乜出過好嘢好似，我全部出嗰啲都係咧 rare。我連 legend 都唔係開好多嘅。我都開咗張 legend 啦，睇咩先？Scar 盜版啱唔啱啊？呢隻貓仔嚟㗎。貓獅子嚟嘛？對貓，有隻 Epic 喎原來都。Cronk 但係好似冇乜人嘅。廚房佬 Cronk。咁即係第2張啦。OK。有3張我已經。又靜雞 Crystal， 又靜雞。又100蚊，又領100蚊。其實回收價都100蚊咧，其實可能嚟緊會升。呢張都幾靚。因為呢張都幾實用啊，我見到。係呢張就。不停咁喺個墳度執翻啲。好啊。唔係，如果你之後玩紅黃嘅阿 Boo 嗰個牌組咧，呢張係一定會落嘅，因為可以不停咁喺個墳度執翻隻 Boo 出嚟，再 rush 撞人哋咯，係 good 嘅，真係 good 嘅呢張。我上網俾人 SM 咗幾次。即係俾呢個康。係啊，俾呢個康傾。大愛卡。哦 Jasmine。呢一張唔知有冇記住？有啊，係啊，有 Epic 㗎呢張。我有個 friend 都好中意 Jasmine。邊個？我哋個 friend。double legendary 喎。哇 ！Crystal 果然真係有啲料到喎。呢張頭先應該未出現過。未啊？呢張我都未講過嘅。咁啊，效果好簡單，就係碌啲 item 落，即係碌4張卡落墳，跟住咧就每一張 item 就會射一定嘅傷害。OK。對面嘅 character。Champ 呢張燒好冇用啊 Champ。唔好用。起碼副 deck 有20幾張 item 咧，就會可以用。因為我抽到第一張係今日我最想抽嘅紅紙。呢張都好靚喎。Peter Pan and Tinker Bell。不過我勁想要其實呢一張。因為我準備玩紅紙啊，因為勁想要。我想講燒啊！燒係呢張燒咗個神紙嚟㗎喎。燒神紙啊呢張。係嘛 Crystal 你下禮拜記得打燒嘅時候要落咯。有啊。如果你見到一定要落。必落啊呢張。係啊，呢張我都有留意到喎，因為佢係evasive 啊嘛。全部 character。係啊。好犀利呢張。好少嘢可以打 evasive。係啊，仲要本身喺燒入面 evasive 係一個好強力嘅 term 嚟，你冇乜嘢可以針對到嘅。冇錯。誒，我唔識佢。呢張係怪獸公司個老細啊。係啊，怪獸公司老闆。係啊，假粉。嗱 ，Crystal 定食。我不。因為就係佢想捉走 Crystal 心愛嘅 Boo 去做電池。冇錯。嗱，我真係有睇㗎。所以好多粒電池啊！呢一隻。因為佢就係都真喎，因為今世個主題係 monster。最後。我手頭我第 last 尾二一包。你尾二啊？你先啦。我睇下啦，睇下會唔會 last two 有 magic 咯。我想講係咪未有呢個怪獸公司頭添？係啊。未有喎，得呢張啊。因為喎。幾唔錯㗎。Sully good 啊！講下呢張先啦。你要配你隻。呢張又係咧，頭先阿 Crystal 咧想玩嗰個黃紅怪獸公司咧，一定要落啦呢個。落四。因為就係咧可以執翻阿 Boo 上嚟啦，再用阿 Boo 去撞人啦，即係佢哋根本就係
即係之後我係 tag team，但係而家好似係未抽到。未抽到未抽啊！到有啲可惜，有啲可惜。擺住喺度先，擺住先，等好住。等緊你哋啊！我 OK，會唔會再？會嗱，哇！咁多位觀眾，首先教大家個冷知識。如果臨尾嗰3張卡，咁咧一定係後面嗰張係 foil 啦。咁臨尾嗰第3同第2張一定係高 rare。咁第一張嘅 rare 係唔會輸過即係後面嗰張係唔會輸第一張嘅。係。所以如果我呢一張係金咧，後面嗰張係一定係金嘅，真嘅一定。嚟啦！睇下先，嗱睇咗一定係金㗎，真嘅。睇下咩？會唔會就係？下次就諗住開翻張 Blue 俾阿 Crystal。中喎！啊！我啱啱先講完話想開俾你。犀利，開口中今晚真係。黐線！對 Crystal 幾好。我驚佢下次唔嚟幫我哋開卡咯。咁我哋就完啦！我哋睇下啲執一執先。應該要執一執喎，咁樣要。我整理下先，整理完之後就俾翻卡同人哋啦，我手都。睇下啲有啲咩卡。好，咁咧呢度咧就我哋開咗2盒嘅內容啦，咁樣咁上面呢堆嘅同 Boo 有關嘅嘢咧，都會送晒俾 Crystal 嘅，係啦，好多張呢個 Crystal 嘅戰利品啊，應該冇錯。好，然後咧我哋咧兩邊嘅盒咧，其實都好平均嘅，即係兩邊都開咗8張 Legendary 啦。咁啊同埋咧加埋呢2隻 Boo 嘅話咧，其實兩邊都開咗2張 Epic 嘅咁樣。咁今次咧我哋咧開完嘅呢2張 Epic 咧，就會送俾我哋嘅觀眾啦，咁樣。咁如果想知道點樣去獲得呢2張嘅 Epic 嘅咧，咁你就可以咧喺我哋嘅影片下方嘅 description box 就睇翻咧我哋咧究竟點樣去送俾大家咁樣。咁跟住個方法做咧，咁就會獲得呢其中1張噶啦，即係一個觀眾1張咁樣。好，咁同埋咧最後咧都要恭喜我哋嘅呢一箱嘅擁有者啦，咁佢獲得呢1張嘅 Toy Story 啊。我想問咧，觀眾有冇機會有咩途徑獲得呢張 ENC？開啦，自己開，或者可以揾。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多謝 Crystal 咧就嚟幫手做unboxing啦。好，咁啊如果咧想追蹤更加多我哋嘅影片啦，同埋咧我哋嘅唔同嘅內容咧，咁都可以 follow 翻我哋 CG 啦，同埋咧 subscribe 我哋依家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咁咧我哋咧下條片咧再見啦，拜拜。拜拜。